大家好，我係獵人阿南，今日就講翻啦，咁就砌咗呢個咁嘅防禦塔之類嘅嘢之後就堅固咗啦，咁就抵擋到就咁嘅 creeper 黑把鐵劍先而家，同一個鏟，咁就講翻啦，咁就諗住實行一段片嘅一個政策，盡量係啦，盡量一段片啦，咁就盡可能啦。咁而家商量緊喺我嘅暗月嘅女性一齊拍呢個錄拍嘅，咁就叫佢唔好怪我公佈啲嘢啦，咁就訂咗個頻道啦已經，咁佢就如果冇估錯就係啦，5年級啦，而家佢就我喺時間。咁另外就仲有一個叫 Leon 嘅，又係5年級啦，暗月就大佢少少，咁就咁我又大佢少少，咁我中一係啦。咁燒晒啲肉佢先啦。咁既然夜晚冇咩做啦，繼續殺 creeper，遲啲埋個快死咯，起埋個 TNT 嘅炮，冇理由咁早死嘅。咁如果真係死咗嘅話，咁就唔好介意，因為我就講明先，咁就拍到去我死為止。咁如果某集我一開一次就死咗，咁嗰集死幾耐就錄幾耐，咁就唔會剪咗段片唔俾大家睇嘅，咁就原汁原味唔剪片啦。下一個系列就可能剪嘅。我啲裝甲唔好算啦，稿都唔多稿真係，合個鐵裝喺極限生存入邊咧，其實極限最重要嘅鐵裝，你冇鐵裝你死又唔可以再玩啦，咁就唔好拍啦。咁就希望同多啲人一齊拍啦，咁就係啦，男又好女又好，唔 care 嘅，咁可以傾得埋啫，同我傾嗰啲人。通常啲人同我好啱傾，通常同學例外下，咁近僵屍聲，有一種極之不祥嘅預感。我呢啲成日蕩失路嘅人，咁啊梗係唔好行咁出啦。盡量儲多啲咁嘅資源，但係又唔需要行咁遠。冇帶火把，聽到啲苦工嘅聲，TNT都唔放好嘢啦。
太暗啦，啲人睇唔到就飛一飛先啦。咁我冇理由停盤，因為唉真係，終於揾到煤，驟眼已經見到呢度嘅煤啦。喂，打咁勁，我係咪講笑？隻卡閃人真係嚇得死人，人嚇人冇藥醫啊！留低補下血先，補血區啊！立即就揾返個 spawn， 跟住立即閃人，又交唔到和平，唉，好嚇人啊！呢啲咁嘅 skeleton， 差啲條片係咁大，6分鐘啦，要講再見，6分鐘就講下集見啊！唔係應該話下集唔可以再見，到時真係喊都嚟唔切啦。我咪行錯路。而家最強嘅僵屍應該係又嚟啦！最強嘅怪物應該就係 skeleton 啦，攻擊佢嚟加近，連射速率加近，乜都俾佢加強咗。好彩我有筆委屈，如果唔係真係唔使玩啦。掘礦都可以難到咁，真係都諗唔到，以後點搞？防止 spawn 怪。得啦，安全啦，比較用眼喎。lava 喂，綠寶石，合返個 iron source， 唔係 iron PS 出嚟 iron source 有，轉英文好似好睇啲，粗體字好似 iron source， 咁就呢個咩？中文大學、中文中學嘅人就問水啲啦。美化啲，次落嚟都要行呢條路，落係易啊，上難咯。人哋話上山容易，落山難，我唔覺。Minecraft 就唔係啱相反，你落反而易啊，求其放個水流落去，一沖就係啦。咁啊，燒下鐵先啦。
咁呢段期間發啲木翻嚟，盡令到氣氛冇咁悶啦。咁就原本呢個係就悶噶啦，拍完即係平均下集同暗月拍，佢如果開到咪嘅話咧，就冇乜問題嘅。好似佢屋企人唔俾佢開咪，咁就係啦，咁所以就都好陌生呢個暗月，咁都求其揾啲人嘅啫，揾啲有拍片經驗嘅高手，而智商又有一定程度嘅人啦，當然。開頭咧，暗月同我講手叮咧，我都唔知係咩嚟，後尾諗諗下都知係打字一個，唔知有冇人諗到啦，手叮係咩？橫掂啱都講咗，都冇乜講嘅價值啦。手叮即係咁樣，踢手邊，即係個打字咁樣嘅打字啊，用手寫板寫出嚟啊，我就開始打啦。踢手邊即係手係踢手邊啦，要叮就係你明嘅，黑條褲唔怕1萬，最怕萬一。冇方法可以唔使落多次個礦，但又可以掘到嘢，暫時諗唔到方法，出多啲木先啦，起下屋啊，休閒生活，咁就極限生存都係咁噶啦，休閒生活。一日就做樵夫，行遠啲揾張床，揾張床，有樣。一隻羊唔夠，冇3隻羊咧，因為想我合個鉸剪出嚟剪羊毛啦。得啦，有3隻。好成功啦！神嘅旨意幫到床嘅，咁以後夜晚瞓一瞓，日頭就做嘢啦，咁從此可以過休閒生活啦。喂，別嚇我！如果我都更加多礦就唔錯嘅。掘一掘，其實鄉下掘係唔安全嘅，呢個危險動作，家中小孩切勿示範啊，唔係，切勿以身犯險啊！呢啲唔係好榜樣嘅，壞榜樣。呢啲求其俾 skeleton 射死咗啦，我就咪咁打啊！
咁暗唔安全，唔安全嘅就唔好去播啦，尤其是係極限啊！極限嘅好處係咩？唔會跌咗死咗之後，哇！死咗之後直頭要講拜拜，唔使再玩，唔歡迎你，跟住就會俾人 ban 咗啦。玩單機都俾人 ban 咗。如果你玩多人呢，你可以破解呢個極限嘅，應該可以解 ban。死啦！屋企喺邊啊？係咪呢邊嘅？其實好似冇咁多樹喎，屋企。啊！蕩失路啦，大鑊！夜晚啦，不過夜晚應該唔使驚嘅。我呢一大屋企應該係，但係唔係咯，唔好越行越遠啊！真係危險。盡量喺最安全嘅地方下生存，係我原則。即時合張床，咁就收工啦。揾埋屋企咁就可以呢集就可以過一段落咁大約啦。如果鍾意睇就 like， 唔知就 dislike 啦。係咯，盡量 like 啦，咁就訂閱留 comments 啦。其實講呢句好似講得太快，其實可以遲啲先講，冇所謂。日頭係殺 skeleton 嘅復仇時機。啊，屋企好似喺嗰邊喎。倘若我冇估錯，係啱啊！真係，原來係咁嘅其實，原來係俾自己呃咗，咁燒埋啲嘢啦已經。咁下集返嚟就同大家加建間屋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呢集就過一段落，我就唔排除我會偷玩，咁就好啦，各位再見啦，記住留 comments 啊，唔訂閱都唔緊要，記住留 comments 啊，拜拜。